親愛天父，多謝你賜下智慧嘅真理，叫我哋行喺光中，唔好俾世俗嘅假智慧蒙蔽。多謝你藉着聖經提醒我哋，真正嘅智慧係從上頭嚟嘅，並且藉着呢份屬天嘅智慧，我哋會謙卑自己，承認自己嘅不足，睇別人比自己強，唔去妄自論斷別人，靈巧像蛇，純良如鴿子，更加要敬畏神，明白你嘅旨意如何，並且願意順服跟隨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奉主耶